去咗邊呢兩個？哎呀，哎呀，兩個喺埋一齊竟然唔打交嘅噃，咁 good boy 嘅噃。係啦，唔好打交啦，兩隻乖仔啦，知唔知道啊？一齊咪好咯，冬天就嚟㗎啦。啊，兩個喺埋一齊咧就唔會凍咯，知唔知道啊？而家天氣都凍咗啊！叻仔都會黐下阿爸嘅，阿爸成日都唔俾阿叻仔咧瞓佢個竇嘅，又爭又成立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次次咧喺埋一齊咧，伯伯咧就會舐阿叻仔啲毛咯，係咩意思咧嚇？係咪即係話地位高嗰隻貓咧係會舐佢啲僆嘅？阿叻嗱，我隻手俾佢舐添喎，舐下阿叻遞埋隻手俾佢添喎，舐埋呢度啊唔該。啊！點解會成日舐阿叻嘅咧？次次黐埋一齊咧，唔係打交咧，就要猛舐阿叻嘅咯喎！我懷疑係咪阿叻成日打交，但係阿叻發起，所以佢驚咗佢同佢舐啊？定係因為佢宣泄地位，覺得自己係老大，同留啲氣味喺阿叻個身體上高咧？我都唔明佢哋兩個。